Let's go! Hello， 早晨 ，Good morning。我係諗住運動叉電 ，Let's go！ 如果大家係好似我咁樣咧，中意大自然同埋好舒服嘅感覺咧，真係一定要嚟太平山去享受呢個咁舒服、咁安靜嘅香港環境。平時帶住啲小朋友或者工作都好忙碌嘅時候，行山同埋做運動，俾到我一個好 quiet、好 relaxing 嘅感覺嘅。即係雖然流晒汗啦，好熱啦，但係行完山嗰種感覺係好有 accomplishment。Look！ 哇，好涼爽啊！哦，我行咗幾耐，終於去到山頂啦。上到嚟呢度係一個好有少少冷氣嘅感覺啊！忽然之間 ，show you guys again。I feel like on top of the world。中文點講咧？睇先。